好啦，喂，咁阿凡一生人試過9隻嘅藥物嘅9種唔同嘅毒品啦。咁今日呢，就想分享下呢啲嘅心得，同埋分析下佢哋各樣嘅特徵嘅。係啦，咁啊第一樣一定係 W 先啊。咁啊，我會話我自己係大膽嘅。如果講 W 係啦，咁老生常談嗰啲唔講啦，我講下個人，我認為佢有咩好處。我認為佢係適度使用嘅話係會好浪漫嘅一件事情。咁啊，佢陪過咗我大概8年左右嘅青春啦。咁啊，呢8年係同佢相處得有開心又唔開心嘅。係啦，咁曾幾何時好浪漫嘅階段呢，我哋嘅蜜月期呢，係去佢幫我去好有效咁樣去消化一啲藝術，例如音樂啊咁樣嘅一啲嘢。咁係的確係有種沉浸式嘅體驗喺入邊嘅，就係多咗一層次嘅理解啊！即係透過呢個 W，咁係加埋一啲視覺效果，我會點下蠟燭咁樣嘅以前。咁啊，一個自我感動嘅一個儀式啦，我會話可以。咁佢某程度上可以好有效咁俾我去抒發情緒嘅。我覺得佢好明白我咁樣嘅，有一段期間係啦。咁蜜月期嘅時候，自己一個用就會有浪漫啦，係啦。咁同時間咁同朋友一齊食呢，我會話呢樣嘢係一個橋梁。同朋友一齊去食 W 係一個好嘅體驗嚟㗎。無論你哋嘅場合喺邊度，只要有朋友喺身邊，嗰個體驗都唔會好差。咁當然我唔係講我講緊蜜月期，唔係講緊你頭一兩次食啦，因為頭一兩次食係要適應嘅，係啦。咁去到你真係有個意識，覺得自己好想用，或者好掛住佢，佢又好掛住你咁樣嘅時候，咁啊可以攞嚟用啦。咁同朋友係一個好好嘅橋梁，都係增加呢個趣味性嘅。你哋同朋友一齊去用，成件事係好開心嘅嚇。好啦，咁唔好嘅地方喺邊啊？唔好嘅地方就係過度浪漫。咁過度浪漫呢，就變咗一種呃自己嚇，呃自己就變咗現實同埋理想係分唔清楚，直頭搞埋一劈嘢添啊！咁再加埋佢本身嗰個令到人食完之後個性質係有嗰種惰性喺度嘅，咁所以呢，呢一種攪拌呢係攪拌得好勻循嘅，我自己就嚇。咁啊，仲有好明顯嘅一樣嘢就係佢好難入口啊，佢好苦啊，好易咳啊咁樣嘅。我好老實講嚇，對比起太空油咁係好難入口好多㗎，係啦。咁啊，你會好唔自主咁去追逐呢一種感覺㗎，係啦。呢個太浪漫啦，你相對地佢俾咗你一種稍為好少少嘅 feel，你就會想去追逐。咁過度浪漫嘅時候就變咗一種摧毀啦，我會話係即係叫做走火入魔，我叫初階走火入魔。咁點解話係初階啊？即係我會覺得佢個破壞性感覺上相對冇咁大，無論係心理定係生理，你感覺唔到佢任何嘅惡意嘅帶埋呢樣嘢。咁正正係因為咁，正正係因為你有一種信念喺度，你對呢樣嘢好有信任度，你呢個走火入魔先至走得長遠。我係咁睇。咁終有一日你會發現係啦，我相信現實會去清算我哋嘅。咁我哋唔作任何評價住先嚇。咁總結呢，就係對 W 嘅總結係少食多滋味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差唔多成2月14個月冇食大麻啦。其實中間有食過一次嘅喺泰國，不過我唔當為濫用。係啦，我係好清晰嘅，咁為咗一次，咁唔判斷啦。咁我係以前日日食，咁去到而家成14個月冇濫用，淨係食過一次，係啦。咁
同朋友食係最好嘅，係啦，就唔好話追個量，即係話鬥彈數高，我覺得呢個係好愚昧嘅比較。不過我以前就好明顯係嗰種啦，即係會追住佢咁樣，因為嗰陣你係有一種身份喺度嘛，你好需要去鞏固你嘅身份同埋去證明某啲嘢啊嘛，係嘛？咁我就係咁啦，所以而家嘅總結係比以前嘅自己會話係少食多滋味，係啦。咁第二樣嘢叫太空遊啦，意同米子啦，係啦，我會話係小欖嘅呢樣嘢，我就係啦。咁咩叫小欖呢？因為佢時期唔係好長㗎咋，即係相比起我8年嘅時期，佢可能佔咗唔夠8個月，半年唔夠咁樣。咁佢呢樣嘢有咩好處呢？佢嘅好處係佢似 W 嚇，佢似草。咁佢隱蔽性好高嘅，都好方便去用，同埋好平嚇。咁相對地係好易入口嘅。佢呢個太空遊唔會咳，唔會覺得苦甜添，反而係啦。咁佢俾到某一次早上嘅奇觀我嘅，就係W 俾唔到我嘅，就係佢好有一個朝早 hit 完第一啖好高清嘅個世界，好得意嘅，係啦。之前有拍片講過下，咁有種 4K 嘅銳利化嘅視覺效果咁樣嘅，係啦，好鎮靜，係啦。咁嗰陣係我會話係都算蜜月期啦，頭1-2個月咁樣係有一次呢啲感覺。咁好處都同 W 大同小異，但係唯獨是多咗呢個奇觀，係啦。咁有咩唔好處呢？就係佢好易攬啊！佢易攬嘅程度係方便過草好多啊！乜都唔使撳個掣就咁吸，係啦，冇味，係啦。咁所以佢都好容易過量，係啦。咁最唔好嘅地方喺邊度呢？你個身體會一次過排斥，一次過令到你好唔舒服。我哋俗稱叫 bad trip。咁點解會咁呢？我會話係一個好強烈嘅身體信號，即係我覺得因人而異啦。我自己嗰次就係嗰啲光線時暗時光，好似就快休克咁樣，係個心口揦埋，呼吸都好唔暢順咁樣嘅。你唔知發生咩事，但係就好想 call 白車。咁身邊我有唔少朋友都試過嚇。咁嗰陣21年、22年嗰陣係我哋第一次聽見呢樣嘢，係啦，嗰陣叫夢境草啊，最開頭嗰陣。其實呢啲我全部呢兩樣嘢，大麻同太空遊，我都覺得可以分別再拍一條片去深入講下，因為太空遊呢樣嘢呢，佢散播咗好耐㗎啦嚇。咁唔扯太遠，講翻呢個唔好處壞處係啦，係啦。咁總結係佢化學嘢嚟嘅，佢係一個化學合成嘅假毒品，佢連毒品都不如，佢係一個垃圾㗎咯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即係啦，佢嘅滲透力係好強，即係我講緊嘅係社區滲透力啊，係嗰陣佢因為電子煙都未犯法，唔係電子煙都仲係合法嘅時候，或者灰色地帶嘅時候，佢已經普遍咗全香港中學嘅網絡㗎啦，即係以個人嘅小道消息得知嘅，係。咁我哋冇辦法查證啦。咁我相信全港起碼50%以上嘅中學生，50%以上嘅中學都出現過，起碼係啦。好，咁第三樣係咩？係我會係 L。咁 L 呢，我試嘅次數呢係10次唔夠嘅，係啦。咁我會話係小欖嘅啫，係啦。咁佢有咩特徵呢？咁佢會令到人好亢奮嘅，係啦。咁假如佢係好嘅體驗啊，我呢度有兩個體驗，一個係 good trip，一個係 bad trip 啊。係啦，佢 good trip 嘅話會亢奮，會好樂觀同積極嘅嚇。你嘅藝術性，你嘅視覺會有出現奇觀嘅，都係啦，會突破思維，係
係呢個你會諗到一啲平時你諗唔到嘅方向同埋觀點，係啦。你嘅大腦 CPU 嘅運算能力係異常高速，即係我自己係咁樣啦。咁呢啲就係 good trip 嘅特徵。咁 bad trip 都會 CPU 都會好高嘅，係都會運算好高嘅。咁去到 bad trip 啦，係咩呢？你悲觀啦，佢同時間會除咗去焦點悲觀嘅嘢之外，佢仲會去追逐住去諗點解。點解呢兩個字，我覺得成為咗 L 其中一個好有趣嘅地方，一個學問。假如你唔係做緊某啲嘢，你係乜都冇做，你個腦就會去諗點解。咁所以我建議去戶外去郊遊，咁都叫做啲嘢啦。咁千祈就唔好喺屋企夜晚嗰度試啦，係啦。因為佢好燒腦嘅，佢會 burn 你個運算能力㗎。咁你好容易去諗咗啲牛角尖嘅位，好容易轉牛角尖。咁危險就喺嗰陣時出嚟啦，因為你有一啲答案，你轉極都揾唔到，你開始驚，係會嘅，係啦。咁同埋 L 係好容易出現身體嘅排斥。我有朋友就分享過話，好似中毒咁嘅感覺。咁我自己都覺得係啦。我平均嚟講5次 L，有1次係 good trip 咁樣，有1-2次係 good trip，有1次係極 good 咁樣啦。咁我都稍為即係摸熟咗少少呢樣嘢嘅門檻。咁唔排除以後呢，係啦，會再探索咁同埋呢個 L 係長時間嘅，佢係喐下子佢就起碼7-8個鐘咁樣起跳，係啦。咁可能有啲咩偏方話可以即係減低個運算能力，即係可能減低啲藥效，咩食甜嘢咁樣，可能係或者點樣。咁我冇去太多研究，係啦。咁總結呢，就係我會去曬太陽嗰陣去用，係啦，喺戶外用，日頭用呢樣嘢係唔係咁容易駕馭嘅，同埋都好講究人嘅接受能力。即係假如你嘅好奇心冇咁大，就唔好亂掂，係啦。咁第四樣啦，叫係 MDMA， 係啦。我會話係中濫呢樣嘢，係啦。good trip 嘅話係我未試過 bad trip，所以 bad trip 得少少 feedback 咁樣。good trip 係極度亢奮啦，我會覺得係人生贏家嗰陣，我會覺得李嘉誠企喺我隔離嘅話，我唔覺得我同佢有咩任何分別，喺本質上完全冇咗嗰種批判冇咗嗰種比較嗰種二元化嘅對立觀點，唔知去晒邊度。我瞬間覺得即係嗰個 moment，我覺得同世界係融為一體。與此同時即係我試過日頭同埋夜晚都用過。日頭試過1-2次啫，係非常 good trip。夜晚我每次其實 MDMA 我都非常 good trip 嘅下。夜晚就去跳舞啦，去 rave 啦咁樣啦，係啦。好強嘅生命力嘅，我 feel 到，即係全身嘅脈絡好似打通晒咁。呢個我變咗一粒細胞咯，變咗呢個地球入邊嘅一粒細胞，即係呢個感覺嚟㗎，係語言以外嘅一個世界嚟㗎，係啦。當然思維都係會突破到嘅，即係MDMA 都幫到我突破思維同埋個運動能力。我係曾經試過，試下做掌上壓咁樣做10下，完全覺得每一下都係第一下，係唔會攰，係啦，好亢奮嘅，極度亢奮嘅，係啦。極度亢奮之外啦，係啦，咁總結一下，咁佢我覺得係一種
可能性好高嘅藥嚟嘅，因為我自己睇翻外國嘅一啲紀錄片啊，咁樣有講到佢嗰個治療嘅性質係好強。咁我自問佢都係治療我嘅，因為喺我最困境嘅時候，佢好似一道光咁樣射入嚟，好明顯話俾我聽，喂，呢個世界仲有啲嘢係咁樣嘅喎，原來仲有啲嘢咁 high 嘅喎，即係呢種 high 佢俾我嘅唔係一種想追逐嘅心態，而係一種你燒到得翻冇嘢好燒嘅時候，佢突然間掉一啲炭入嚟俾你，砰一聲，旺咗一晚，旺咗一夜，即係燒旺咗一夜。正正係呢一夜，你長期處於一個即係慢火溫火嘅狀態，燒到就快冇嘢可以燒，即係一個行屍走肉嘅狀態，突然間俾你跑過100米咁樣，即係你好有精力咁跑到100米。即係佢如果排除物質濫用呢方面嘅一啲嘅壞處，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藥去幫一啲極端個案嘅人，係啦，極端個案啊，係啦，佢係一個可能性好高嘅藥。嗰個狀態，我會話係語言之外嘅一個世界，唔係好能夠形容㗎，係啦。咁仲有，我覺得佢係有個好處，就係佢嘅品質好容易去變形，佢嘅份量好容易去調控啊。因為我會溝入水嗰度嘅，我會一啖一啖咁飲，一啖一啖咁飲，跟住睇住個錶。睇下過咗幾耐，你個身體會慢慢話俾你聽，你需要幾多，你有幾多，你夠唔夠咁樣，個身體好明顯會話俾你聽，係啦。咁 MDMA 呢樣嘢就大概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第四個係同 MD 好似嘅叫 E 仔，咁佢嘅特徵全部同 MD 係都好似嘅，咁所以我淨係講佢一啲佢特有嘅，就係我個人認為 E 仔對身體嘅負荷大啲嘅，係啦，佢會影響內分泌嘅一啲調節咁樣啦，佢會打亂嘅，因為我自己覺得係我會有時有啲尿頻啊，瞓得唔好啊咁樣啊，即係怪怪地啊，你好明顯覺得 E 仔就，但係佢好講質量。咁佢入邊係一啲合成嘅毒品嚟嘅，即係佢有加入唔同其他嘅毒品喺入邊。咁 MDMA 係其中一樣嘢。咁所以E 仔嚟講就慎用啦，喺香港，因為佢始終乜嘢比例點樣比例，你冇辦法去知，你唯有去試。咁我自己試過啦，係啦。咁 MDMA 係稍為能夠對身體負荷冇咁高，係啦，咁樣嘅一樣嘢嚟㗎，係啦，其他都同 MD 好似。咁第五樣係 K， 咁我自己都係間中玩嘅啫，係啦。咁佢有個麻醉效果㗎。咁我有個 friend 形容係一個高達咁樣嘅一個情況，即係你個視覺，你覺得自己係一個中控台控制緊一個高達，我覺得係嘅，但係我唔係咁適應呢樣嘢，係啦。佢俾我感覺咧，好似離開咗地球咁，輕飄飄去咗太空咁樣，係嘅。咁但係佢相對地，佢好容易過量，尤其是你可能做嘢做咗一日，跟住翻到屋企，整翻行先，即係一個補償式嘅一個放縱，好容易過量。我自己係咁，我相信咁，我都見住啲好多 friend 都係好容易過量。咁過量有咩搞笑嘢呢？有咩事呢？就係入咗 K 洞，咁係會不省人事嘅，自制能力好弱嘅，你會變到一個 BB 都不如嘅人咁樣。你嘅人係成年人身軀，但係你嘅
心智，你嘅自制力等同於一個3個月大嘅 BB 咁樣，係啦。咁佢我總結係佢單獨去使用嘅話呢，我就唔係好識欣賞啦，係啦。我個身體會去排斥呢樣嘢，係啦。咁我唔知佢係啲咩質量啦，同埋係啦。咁唔中意嘅我自己就係啦。咁第六樣係曲，我淨係試過幾次嘅啫，係啦，好少量咁樣，我都唔記得咗幾多量，係啦。咁但係個精神呢，係好明顯係會少少亢奮，你會好精神，係。咁思維會清晰啲嘅，我覺得係個人好 sharp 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唔係話太過記得佢獨立使用嘅時候係一個有幾唔係好深刻，但係有一次好深刻嘅係混合使用，咁就係可能 MD 啊、E 仔啊、K 啊咩都有少少，咁再加埋曲，咁呢嗰次呢就真係飛機啦，係啦，即係溝埋一齊嗰個奇效奇觀係好誇張嘅，就我變咗一嚿死物。我變咗呢嚿死物之後呢，就我唔肯定自己有冇思考能力，我淨係見到啲畫面。我變咗一嚿死物嘅時候，我好似唔見咗自己，係我淨係見到啲畫面。我好記得個感覺嘅，個感覺就係冇咗自己，個感覺就係我就係個世界。個世界就係我，唔存在任何二元對立，好深刻嘅一個二次元體驗。咁大概可能半個鐘到我就有返意識，少少驚。我唯一一次稍為驚、稍為叫大驚嘅體驗就係嗰次，因為好奇異嘅空間、時間扭曲晒。空間扭曲晒，二次元係啦。咁第七樣係估攞蓋估數。咁我呢樣嘢都係淨係試過幾次，同埋小劑量嘅啫。咁我會係有幻覺喺度啦，同埋都會突破一個而家呢個次元嘅，就有少少視覺上嘅錯覺，係啦。我會覺得係有生命力嘅呢樣嘢，但係因為我試嘅次數唔係好多，體驗都唔係好深刻。但係有一次喺舊年11月泰國森林浴嘅時候，嗰個森林治療指導我哋要去一個泰國好偏遠嘅一個 resort 嗰度做 training， 一個 section 嚟㗎。咁入邊我識到一個美國嘅姨姨，佢同我講佢每一年都會定期去美國某個地方做 retreat， 咁當中就用到蘑菇。佢話佢每年都會做一次，佢話個感覺好好。咁我相信都唔係話太能夠用言語去表達俾人哋聽嘅，即係呢個體驗都係一個好個人、好內在嘅一個工作嚟嘅，好內在嘅一個境界係啦。咁我覺得佢可能性都好高，佢對人嗰個傷害性、個身體嘅排斥性，我相信應該仲低過大麻咁樣。咁我總結係香港嘅品質好難講，係啦，佢嘅探索空間好大，係啦，同埋美國近年都合法咗啦，喺唔知邊個州開咗間 cafe 係合法娛樂用嘅添，係啦，佢開始普及娛樂用，係啦。咁第八樣最後一樣係 2CB， 我淨係試過幾次嘅啫。咁呢隻係一個打炮藥，係啦，好難忘嘅。你嘅生殖器官有個反應係好熱烈嘅，即係會好想去做愛，係啦，我覺得係情趣嚟㗎，即係兩人之間嘅情趣，係啦。咁但係
佢雖然俾你一個好好嘅體驗，但係佢係一個對神經影響神經嘅藥物嚟㗎。2CB，咁佢會容易感官錯亂嘅。我自己係因為我試咗嗰幾次都係得一兩次好 feel，其他係喊嘅，會唔開心嘅，係啦，一啲情緒會失控嘅，個身體好容易排斥，尤其是用個鼻去索，係啦，所以唔會再用鼻索，都唔會點樣試呢樣嘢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對身體係有消耗性喺度㗎，佢係消耗緊、透支緊某啲嘢，可能係慾望，可能係功能性嘅嘢，係啦，身體我自己就好容易排斥，係啦，咁以上就係我試過嘅呢8樣藥物啦，係啦，有機會我哋再大草原見啦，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